40天咖啡與五感靈修之旅。第一天，回甘，試煉後嘅喜樂。我哋先安靜我哋嘅心。如果你已經預備好一杯咖啡嘅話，可以擺喺你嘅面前。我哋先去禱告，讓神帶領我哋。願意你可以喺心裏邊簡單嘅嚟去默禱，求主耶穌藉住聖靈，讓我哋明白真理，又透過呢個過程，讓我哋能夠體會神點樣與我哋同在。呢個時間你可以有一個安靜等候，一個簡單嘅默禱。請聽神嘅說話，你必將生命的道路指示我，在你面前有滿足的喜樂，在你右手中有永遠的福樂。詩篇16篇11節。今日嘅提示係我哋專注喺咖啡嘅回甘。咖啡嘅回甘提醒我哋，就好似當我哋面對試煉之後，神會賜下深層且持久嘅喜樂。而家你可以攞起你手上邊嗰杯嘅咖啡，嘗試用我哋嘅五感去留意呢杯咖啡嘅獨特嘅地方。我哋先去觀察呢杯嘅咖啡嘅顏色同埋表面，甚至乎呢杯裝住咖啡嘅杯，去欣賞下，讓我哋去安靜等候神嘅帶領。而家我哋可以去聞下呢杯咖啡嘅香氣，你可唔可以辨識到呢啲咖啡有啲咩獨特嘅香氣呢？呢啲香氣帶畀你一啲乜嘢嘅回憶呢？以下我哋再去品嚐，去專注呢杯咖啡嘅回甘，去感受下呢啲回甘嘅味道。咖啡嘅回甘好似係好苦，但係苦中又帶甜。呢一種係一種點樣嘅風味呢？你可以重複呢一個嘅步驟，直至喝完呢一杯咖啡。讓我哋再次去思想神嘅說話，你必將生命的道路指示我，在你面前有滿足的喜樂，
在你右手中有永遠的福樂。詩篇16篇11節。以上嘅咖啡體驗，讓你聯想到有啲乜嘢同我哋嘅生活片段係相似嘅呢？你諗起一啲乜嘢嘅片段？諗起一啲乜嘢嘅景象？會唔會係得救或者重生之後內心嘅穩定與喜樂呢？抑或喺病癒之後，喺康復之後重新得力而領受感恩？抑或同教會弟兄姊妹、家人或者朋友度過咗一啲嘅危機，然後我哋恢復平安並且同心嘅一啲嘅片段？回甘讓我哋聯想起試煉之後嘅喜樂。呢一次嘅回甘體驗，讓你諗起邊一次嘅試煉之後嘅喜樂嘅片段呢？嗰段嘅經歷點樣嚟去改變你呢？讓我哋從知情意行4方面嚟去回應。我哋相信神喺我哋生命裏邊賜下喜樂，我哋亦都多謝主，讓我哋能夠喺生活上邊有喜樂、有感恩，亦都有安穩。今日我哋有啲咩嘅立志呢？我哋希望可以喺今日裏邊，將我哋一啲感恩嘅事項，可以同一個人去分享。喺行動方面，我哋有啲乜嘢具體嘅步驟？我哋同邊個喺邊度，同埋點樣嚟去回應呢？不如嘗試今日喺晚餐嘅時候，同家人講一聲感謝。願意我哋透過禱文，一同將我哋嘅感恩去呈獻畀神。親愛嘅主，多謝你喺我哋試煉中賜下喜樂，求你幫助我喺困難裏邊依然感受到你嘅愛同埋恩典，讓我喺每一次嘅回甘嘅當中，記得你嘅信實同埋供應，並將呢一份嘅喜樂分享畀其他人。奉主耶穌嘅名祈禱，阿門。今日我哋嘅靈修到呢一度，願主親自嘅祝福你。